話咁快就嚟到學打手球嘅 Day 2，今日晨早流流就嚟到石工，跟香港男子手球隊綜合王學打手球。我叫李少聰，由2018年開始打香港手球代表隊。好，咁我哋今日咧就會教你 running shoot。首先我講咗個要點先啦，咁我哋一定係要令到個防守唔知佢哋射，咁我哋係要好出其不意，即係最緊要佢唔知道。咁咧個步伐咧我就會中意用左右。我哋今次咧就係令到佢唔知我哋射波嘅，就好似我哋一路跑緊，但係射咗啦。好，我使唔使做示範啊？要啊。左右，跟住就射出去。左右，你試下咧揸實，跟住咧向後踏出去，將啲力咧聚喺隻前腳度。你一聚落前腳咧，你因為踩實個地下咧，咁就力從地起，跟住你就可以張開個人俾力㗎啦。我中意人哋叫我聰仔，因為其實咧透過個名咧，我係可以判斷佢係喺邊一個途徑度識我嘅，所以通常手球人就會叫我聰仔，即係你一嗌我就已經 sense 到，咦打手球嘅咁樣。好聽啲就係全能或者綜合王啦，其實唔好聽就係冇一個專項，即係其實我速度又唔係算最快，跟住或者力量都唔係最好咁樣，所以我都會想呢一啲方面可以尖啲咯個六角頭。我預咗呢條問題會問，我想講，其實嗰陣時係心諗 GG 啦。我首先第一下個反應其實我唔知道係射中咗人嘅，但係其實嗰陣時個 insight 就係教練咧，阿 Kim 就話做一個戰術打交叉俾阿濤射咁樣。咁最後咧我就覺得人哋應該都會覺得係炮手射，所以我就嚟個出其不意嘅先。我一射嗰下已經聽到阿聰啊交叉。咁就聽到阿 Kim 咧喺度勁大聲咁嗌我，本身已經好疼啊，望一望後邊，跟住咧擰住轉頭望一望前面咧，就見到條友已經瞓低咗咁樣，跟住我就睇翻 replay 心諗 GG 嘅，但係最後就好彩冇事冇罰則咯，但係嗰陣時已經心態崩潰咯。